大家好，欢迎收睇大喜达赛马频道。咁啊，今日条片同大家讲讲听日12月29号星期六沙田日赛嘅心水啊。咁中意片段嘅记得俾 like subscribe 频道，咁啊揿埋钟仔，有新片通知你。咁啊，听日咧采用呢个沙田 B 加二跑道嘅，咁啊10场赛事有草有泥，咁啊头场赛事咧1点钟开跑嘅。咁啊，第一场推介8号马君月蛙俾大家。咁啊，后呢场马少少，大佬摆前边走有着数啦。睇翻近期嗰啲小马赛事都系啲前领马匹啊，有着数噶啦。咁啊，暂时大热啊喺只架势身上啦。咁啊，133磅你落班还落班，咁捻重磅20几蚊啊，小心为上啦。假只摆前边走嘅。货得快好世界，呢组马前速够嘅马唔系咁多，君月湾应该能够应声抢出咧。咁啊跑咗几场1200米咧，转翻嚟1650啊，杀你一个措手不及噶啦。咁啊7档起步用翻夹档嘅赖维敏，咁啊希望能够借助呢个小马嘅优势咧，能够铲入一只啊，入到围 OK 啦。咁啊再嚟第四场。5班1400米，咁啊推介3号马新勇啦。呢只马喺5班啊，始终啊要靠个排位先能够有帮助噶啦。咁你啱啱11档咧就输到流溜流啦，上次1档咧就排住1档好位咧就苏兆辉啊整到个第二翻嚟嘅。咁呢次1档虽然换上梁家骏冇问题嘅，只要有个靓嘅排位咧就能够悭翻啲位咧，咁啊能够摄住有遮挡啊，对呢只马啊。跑法上有幫助啦，咁啊入直路先衝啊，唔使外踏望空啊，嘥曬啲力咁啊，比較著數噶啦。咁啊呢次輸完一次咧，有翻啲賠率啊，7.6倍啊。咁啊暫時大熱就阿潘頓嗰只啊，咁啊贏咗加分再出，咁啊睇佢應該搞唔掂噶啦呢啲嘛。咁啊變咗啊，睺翻啲有分頭啊，有突擊能力嘅有着數 B 加二跑道啊，尤其啊攝住內欄係一個非常有利位置咁啊，換人冇所謂，冷啲又 OK 啊。咁啊，再嚟第9場啦，泥地賽士沙巴咁又係莫雷拉嗰只熱鳩曬24蚊啊，精算閃擊啱啱贏咗，咁啊贏幾個馬位咁啊，搞到咧就成24蚊啦。咁啊，聽日啊排1檔咯喎，你啊小心重磅啊，被困馬林中間咧，就到時就冇位上咧，就大撚鑊啦。咁啊，搞翻只擺前別走起進啦。咁啊，用花潘特呢次仲要加埋眼罩咁啊，少休過一輪嚟噶啦。咁啊，上重化試咗課習加眼罩試啊。轻轻松松啦，摆前面走翻到嚟，咁啊呢镬咧用翻潘顿啊嘛，嗰次跑泥地咧非常之醒神噶啦，上季尾赢成2个几马位沙巴，咁啊呢次都系咁啊沙巴啦，85分区咁啊着数晒噶啦，咁啊唞够速锐一击加埋个眼罩上去啊，有心立心同你放噶啦，11档都冇有怕潘顿咧抢头啊，啲公价十足噶啦，真系同你。砌两嘢咧，咁啊，怼喺前边走咧，翻到入嚟直路咧，先同你慢慢挨咧，就始终泥地日头啊，有着数啊，爱多唔怕，有赔率10倍啊，成56蚊位置咁啊，呢啲啊抵玩啦。咁啊，你冷嘢啊，记得拖埋只天宝运啊，上次天宝运都有推介啦，咁啊，跑夜马可能啊有少少。差別啊，始終可能日頭泥地咧，前一次咧就先上名，可能啊日頭泥地啊夾啲啊，呢次跑翻日頭泥地啊，你睇翻佢上次嚇，屌偉特個撲街留喺後邊咁啊，完全唔掂嘅，咁啊呢鑊咧慢慢先上翻去咧，咁啊到時咧佢走出去咧就又蝕曬位，咁啊呢度咧。入直路吱吱喳喳嗱，望住佢啦！呢只红宝63喺两只马林中间砌翼都唔喐嘅，呢个时候咧军力劲咧打出嚟啦！咁啊啱啱啊封住喺前边咧就蛇步长咁企捻咗喺度啦，即刻阿伟达叔啦，鸠叔，哇出边嗰啲金地飞客啊起势系咁去啦，咁啊佢啊只能够喺后边咧企住个终点啦，咁啊真系大捻镬啦，咁啊嘥咗场马啦，明明啊落晒飞嘅上次都。
咁啊，一隻骨力勁咧就搞撚死呢只天普核啦。咁啊，呢次嗱冇用偉特啦，冇所謂嘅。咁啊，用翻個梁家俊八檔起步咧，分分鐘啊翻盤啊！呢次啊有機會改寫戰局噶啦。上次跑得咁撚差，咁啊呢次八檔起步緊守住中間位置，睇下你前邊起進放到邊度，睇佢擒唔擒到上嚟。咁啊整翻條一搭七咧就誇張啦。咁啊，最後尾場咁啊，嗱二班黐四米咁啊，邊個咧就啱啱贏咗馬噶啦，咁啊用啊蘇兆輝嘅，咁呢次咧用翻雷神執姜噶啦，咁啊主帥啦壓陣始終啊，交出表現先爭取到馬主支持嘅，呢大馬主馬絕對唔會揸留他噶啦，咁啊一檔起步咧又係 B 加二乘住呢個內欄優勢擺前啲走啊，照計啊優勢相當之大啦，啱啱贏完呢馬。狀態擺曬喺度㗎啦，咁啊仲要有隻好運多贏咩飛呢？咁啊 fit 曬啦，咁啊有50幾蚊喎，啊呢啲賭嘅位置都夠皮啦，24蚊，咁啊一於啊尾場揸住啊雷神嚟做膽啦，咁啊睇下點樣拖法啦，咁啊睇下拖下啲帝豪寶寶啊、百步穿雲嗰啲咁啦，一前一後啊。帝豪寶寶啊，用黃俊假博咁啊，應該都係放噶啦，咁啊又係睇佢放到邊度啦，咁啊睇埋只北部村民巴道啦，後勁騎師咁啊，騎呢啲後勁馬啊，睇下點樣發揮啦，咁啊你話呢只好運多爺咧拖唔拖咧，咁啊都要拖埋嘅三甲，咁啊應該有一隻嘅，咁但你話 win 就唔好搞啦，次次都係支支捉捉啊爭少少，咁啊輸咗兩鑊噶啦，咁啊仲係20蚊咧賠率欠奉，咁點解唔到個位置咧？咁啊適隨豬變啦，咁啊心水講過曬啦，咁啊希望咧聽日大家就順順利利贏馬而回啦，咁啊臨場睇下 YouTube 有冇筍嘢同大家講啦，咁啊好似嗰隻電信兄弟咁，見到賠率非常之抵喎，即刻喺個社群嗰度留言俾大家，非常抵到啊，咁啊希望大家到時可以跟到啲筍嘢啦，咁啊心水講到呢度係咁。